之前3集我同阿波波去咗大城府，今集開始我哋就會去一個叫考崖嘅地方。呢個地方離曼谷大概2個幾鐘頭車程啦。好多曼谷嘅人專登嚟呢度度假，原因除咗天氣好、環境好，酒店仲好。好多酒店都好大間、好靚，而且就算食嘢地方，環境都超正，值得嚟影相打卡嘅。首先我哋要去一個地方，就係一個開心樂園啦。今次我哋會介紹好多間酒店，但今日偏偏呢間酒店我哋會介紹，但就唔介紹房間，亦都唔需要波波游水噃。就係介紹佢附屬嘅樂園啦，每人都係50匹咋。嗱，唔好搞錯啊！呢一個樂園咧，同國際有名嘅一啲主題樂園係完全冇關係嘅。不過唔知點解有啲類似嘅公仔擺咗喺度俾大家打卡啦，都幾受遊客們歡迎嘅。尤其是泰國朋友，佢哋不會問究竟，總言之有得打卡就打飽佢咁話。畢竟咧，呢啲公仔啊，甚至乎一啲嘅擺設確實有趣嘅，難怪咁受本地人歡迎啦。哇！小朋友真係玩得開心啊！查實咧，考崖呢度咧，除咗外國人會嚟之外咧，都好受曼谷人歡迎嘅。一到假日咧，好多曼谷人咧都會一家大細嚟呢度旅行。係啊，佢哋除咗嚟呢度住酒店之外咧，仲會嚟呢一個樂園度帶啲小朋友放下電添啊！今日已經唔係禮拜6日啦，但係都咁多泰國人喺度啊！你話幾受歡迎啊？係啊，但係呢度咧好似有少少舊喎。乜舊啊？都不知幾新啊！你睇下，與時並進，佢哋都喺度，你話新唔新啊？喂，係喎！哇！突然間揾到呢一個天國的階梯，好靚啊隻色！哇！我喺網上面成日都見人哋喺呢一個樓梯度打卡㗎。哦，上面嘅景色都好靚，好童話啊！我準備要出世啦！砰！棘住咗，出翻去先。紅牆咧就見到你嘅酒店啦，呢2層高嘅就係酒店地帶，仲有泳池添喎。價錢咧就喂，呢個話唔介紹酒店嘅？啊係喎，咁啊，咁酒店價錢嘅有關資料，大家自己上網查，我哋過嗰邊啦嚇。後面個景好靚啊，陪我入去影相。唔得啊，呢度寫明一定係酒店住客先可以入去嘅。嚇，咁住一晚酒店要幾多錢啊？你又話唔講酒店資料嘅？嗱，呢啲朋友就可以入去啦，因為佢哋住喺酒店啊，係酒店住客嘅就可以入去啦。飲翻杯凍檸茶真係心曠神怡，幸好呢有間冷氣咖啡店，否則的話真係熱死啊！係啊，同埋我見到咧出面有架火車仔可以碌入去喎，我哋係咪一陣間可以坐㗎？我哋點知我就係諗住帶你坐火車入去。嚇，咁好嘅，我哋去酒店啊？唔係，只能夠帶去繞場一周，經過酒店嘅某啲部分。正如我所講，你唔係住客唔可以入去㗎。嚇，但係酒店嘅價錢又唔係貴，同埋佢有20幾款房間喎，點解我哋唔入去玩下啫？你點知㗎？我冇同你講過。啱啱上網 check 㗎咯。雖然呢度幾受小朋友們歡迎，但原來大朋友一樣咁 like 啊！我同阿波波坐上呢部火車，同一班泰國大朋友一齊出發。好啦，我哋去啦，嘟嘟。嗱，波波，我哋準備進入呢個酒店範圍啦。好嘢！住酒店，我要住酒店。太好啦，唔好住啊！真係多影相打卡位喎。哇！我中意啊！哇！呢個好夢幻喎。得啦，下一輯衝遊泰國，下一輯就嚟呢度影啦，哈哈哈！哦，好正啊！呢度都英式喎，呢個都係咯，你睇下佢有啲似荷蘭啊呢個位，你覺唔覺啊？啊係喎，佢嗰啲荷蘭童話式小屋咧，風車村嗰啲佢都似啊！哇！哇，好濃啊！你個 friend 啊，你都聽啊，好濃啊！俾人食啊，好驚啊！Oh no！哇！竟然有呢個恐龍位喎，恐龍口喎！哇！有叫聲，你聽唔聽到？有聲喎！我有 E.T. 啊！有蜘蛛啊！有 E.T. 啊！唔係呢個外星人，唔係我做呢隻啊！喂，前面仲有暴龍啊！哇，好好玩啊！哇，
呢只牛，佢仲會喐會叫添喎。喂，佢打招呼啊！薩瓦迪卡。哇，今次真係見盡唔同嘅恐龍喎。係啊，好似翻咗去白堊紀咁樣。呢度仲有隻長頸鹿係會叫嘅喎。佢食草啊！喂，又有呢個恐龍啊！呢個咪我哋啱啱喺佢度屙出嚟嘅。啊，係喎！啊，我哋喺呢個口入去嘅頭先。係啊，所以喺呢個口出翻嚟。拜拜你條尾！類似呢啲小火車嘅玩意咧，喺泰國好多地方都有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咧繞場一周好快嘅，2分鐘、3分鐘搞掂。呢度咧就較為路程遠咗啲，同埋多啲嘢睇咁解咯。同埋我中意佢嗰個色嗰個配搭啊，即係佢好多用對比色同埋啲色彩好鮮豔咧，令到你咧成個人咧好多巴胺嘅感覺啊！聰哥，今日點解我哋兩個會搞成咁咧？好簡單啫。首先第一，俾啲新鮮感大家；第二，讓你知道人世間嘅真真假假，唔係咁易分。好似係個造型假髮，係咪好真咧？你都要盡俏啊！又或者好似呢間餐廳，表面上一間餐廳，其實係一個洞穴；表面上一個洞穴，其實係一間餐廳。明解唔明解？哦，I see。難分真與假，人面多險詐，幾香有共享榮華。夠啦，甜杯，我哋飲杯。哦，好嘅，好提議。呢間餐廳位於泰國曼谷一間酒店之上，佢嘅入口黑蚊蚊，猶如一個山洞一樣。冇錯，佢嘅主題就係山洞啦。入到去都好似山洞噃。嚟自泰國設計師嘅作品，除咗食嘢飲嘢，亦都係一個打卡嘅好地方，都幾受本地人歡迎㗎。餐廳裏邊分咗兩部分，一邊就吧台地帶啦，而另一邊就食嘢嘅地方。無論邊個位都絕對可以滿足到你打卡嘅意欲啊！第一個菜咧就係泰式香草魚，價錢咧就240匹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牛肉碎撻140匹。阿 Woody 以為呢一種味咧係甜品嘅喎，好似班拿葉喺上邊咁樣。第三個咧就係老虎蝦沙律220匹。初頭我以為呢個就屬於係春卷咁樣嘅，原來係沙律。跟住嚟緊呢落嚟呢個就係鴨胸酸辣醬440匹，有啲酸酸辣辣味嘅。呢一味咧就係燒牛骨加西式嘅配料，價錢咧就440匹咧，咁就咧係有埋配埋呢一個脆牛皮嘅。初頭 Woody 以為係脆豬皮啊，原來係牛皮嚟㗎啊！咁跟住咧，最後呢一個就叫做焗海鮮飯，焗海鮮飯咧就820匹。又或者好似餐廳樓上嘅呢個地方咁樣，你話係咩地方咧？我覺得有啲似酒吧。都啱，呢度係個酒吧，但係亦都係一個打卡嘅好地方喎。家下市咧，泰國咧好紅嘅打卡地咧就係呢度啦。好多人上嚟呢度唔係為咗啲嘢好飲，而係為咗打卡嘅。又正如呢個酒吧咁樣，老實講，佢啲 bartender 冇乜特別，飲嘅嘢都冇乜特別，食嘅小食都冇乜特別，但唯獨是個景咧就好特別啦。淨係靠呢樣嘢就已經殺食啦。每個人總有自己嘅強項嘅，有一番強項你就可以贏㗎啦。